好，大家好，我係 Tommy Sir。今日咧，我唔係同大家做三思短打或者做三思會喎。今日咧，我係代表俊思文喺同大家做呢個聲音專欄嘅。咁樣咧，暫時未改到個名嘅。咁如果大家有意見俾我嘅，咁你都可以留個言俾我。咁啊，認為可以改做咩名？咁啊，如果去到9月中咧，或者9月尾都仲未有一個即係好嘅方案咧，咁我諗我暫時都有一兩個傾向嘅，咁啊，大家都俾啲意見我啦，可以。咁啊，開場白講完之後咧，咁啊講今日嘅主題咯。咁啊，我教中文噶啦，咁啊，所以咧一見到有啲字眼咧，我就忍唔住咧，就一定要俾啲意見。或者要講一講嘅，咁其實咧係我以前都寫過一篇文咧，係講關於呢個課題嘅。咁但係點解會引發起我講今日呢個所謂中間啦？嗱，今日我想講係中間人呢個概念啦。咁啊，就係因為梁文道咧就早排就接受咗 AM730嘅一個訪問啦，就係講到香港嘅中間人咧就已經消失咗啦，中間嘅精神消失咗啦。咁所謂中間咧，咁嗱呢度咧好多時咧好多人都誤會，甚至乎咧我當年寫嘅文咧就係回應阿田北辰嘅，佢就成日講中庸啊，喺唔同嘅場合我都聽過2、3次，就講中庸之道。咁但係其實好多人就解錯咗所謂中庸。咁咩係中庸咧？首先解釋下中庸嘅中啦，中係解合而中正，唔偏頗咁樣嘅意思，唔係兩極嘅意思。咁梁文道其實講緊個中間人咧，喺某程度上係講緊呢一樣嘢嘅，我知道。咁但係咧，佢哋往往咧，即係呢度，因為梁文道講中間，佢咪講中庸。不過我都講。所謂中庸嘅庸字咧，係講平常嘅、常用嘅一啲咁嘅意思。嗱，咁千祈唔好咧用一啲折中主義啊，或者用一啲即係實用主義嘅角度去講咧，就係所謂冇性格嘅中間路線是非不分嗰啲牆頭草嘅人咧，就叫做中間。或者叫中庸，其實唔係呢個意思。中庸就係話咩咧？係人人都容易認同同埋理解嘅普世價值，係有一個基準。而個基準當然啦，個基準未必係鐵板一塊，或者係好似所謂譬如左翼右翼咁清晰嘅。佢哋嗰個立場可能係每一次都係建基於嗰個佢哋嗰個背後嘅信仰去講，但係所謂中庸之道難去掌握、難去拿捏嘅地方咧，正正就係咧，其實係要因應唔同嘅課題，而要照顧翻成個社會或者係成個歷史文化脈絡嗰個大家對於嗰樣嘢嘅認同，然後做出一個最合理嘅選擇或者決定。嗱，所以個難度極高，亦容易俾人哋襲擊㗎。兩邊嘅人一定會話：呢個人係。即係兩邊都鬧噶嘛，兩頭唔受噶嘛，係咪先？咁啊，左右做人難嘅。咁所以咧，如果要保持住中庸之道喺現今嘅社會度行事咧，係有好大嘅困難嘅。咁但係好可惜嘅地方就係咧，好多而家我哋喺香港即係從政嘅朋友咧，佢哋就唔係用真係明白中庸之道嘅概念噶喎。佢哋就好似頭先所講嘅一啲折中主義者，就成日咧，甚至乎。就係孔子成日都提出嗰種和稀泥主義嘅唔好處，就係嗰啲鄉願嘅人啊，就係個樣好似好老實好君子咁樣。但係咧，但係喺大是大非面前咧，其實佢哋係唔係用翻一個我哋常人認定嘅原則，我哋認為係最簡單嘅原則，佢哋嗰啲人反而係做唔到呢樣嘢，而係見到社會上面有兩邊好極端嘅意思，咁咪攞中間啦咁。嗱，呢個中間人咧，香港我諗我哋係唔需要嘅，但係真正嘅中庸之道咧，我哋就缺乏咗好耐啦。我只會講一句比較尷尬或者比較即係講出嚟好似 inconvenient truth， 即係都幾唔開心嘅事實就係咧，其實越嚟越少人有能力或者有心咧去做呢個吃力不討好嘅角色。咁我當然啦，我都明白啦，呢個位係需要有好大嘅智慧同勇氣去承擔嘅。但係咧，我諗嚟緊，尤其是喺政改嘅即係時間啦，我諗我哋需要嘅所謂之前林鄭月娥佢哋講嘅有商有量啦成日都會提出。咁我都希望咧，我哋都知道而家其實基本上咧，阿爺江湖傳聞落晒閘㗎啦嘛。咁我希望啦，我只能夠希望啦，因為其實基本上可能條片出到街時已經有一個唔係幾理想嘅方案出咗嚟嘅，或者一個框架出咗嚟。咁但係咧，無論如何都好，我都希望香港
從長遠嘅發展，我哋嘅無論我哋而家現存做緊政治人嘅朋友，或者係我哋下一代，都明白多少少所謂真正嘅中庸之道喺邊度，而唔好變成一啲咧和稀泥嘅中間主義者，甚至乎係變成一不聞不問嘅人。咁啊，今日我想講係咁多。